好，大家好嗱，咁呢，上次做咗個北斗之拳大比拼 Part One 啦，咁而家呢會做埋一個 Part Two。咁 Part Two 呢個其實想講啲咩呢？咁啊啱啱啦出到第9期啦，咁啊呢個又係對第9期，咁我哋攞本第9期嚟比較下嚇，咁啊睇下又有啲乜嘢分別。好嗱，咁呢香港嘅玉皇朝呢，就會有埋一張閃卡嘅嚇，咁啊尖端就冇嘅。咁呢張閃卡就幾靚啊嚇，輸埋啲，OK，究極版，日本版都冇嘅呢個。好嗱，咁呢封面咁你就見到啦，由你呢個就細啲啦，呢個頭大啲啦。封面嚟講呢，新裝版呢個咁感覺上靚啲，咁柔順啲，咁但係呢個呢，就睇自己中意邊一個版本。好啦，香港玉皇朝呢，就多咗條書腰，咁東立好奇，唔係尖端好奇怪，淨係得一條第一期，之後係冇嘅，所以如果你中意呢一種書腰嘅話呢，咁買香港版，咁尖端版係冇嘅，OK，好，咁入邊睇睇啦。同第一期一樣，第一期係阿健啊嘛，咁呢個呢，係同日本版一樣嘅，係冇任何圖案嘅 ，OK。好，咁入邊睇下咯喎。第一版佢有翻啱啱嗰個第一期嗰個封面。好，跟住呢度呢，就講翻個目錄啦。咁大家都係有122話，都係一樣289頁。OK，冇多冇少。好嗱，咁呢，如果你有書喺手，咁大家比拼嘅話呢，你就發覺感覺上呢，玉皇朝嘅版本睇落去呢，就清晰啲，冇咁沉呢色，尖端就沉啲呢個靚啲，感覺上呢就似海報你比較下佢呢個沉度呢，睇下雷奧個樣好似深晒，而玉皇朝呢個呢，就出得個感覺上好啲啦。你睇到呢個感覺上呢個係淺色啲，就深色啲呢個你睇得到嗰個效果即係佢呢個彩色呢係比較深色咗少少，即係對比翻嚟講你睇呢個係嘛？呢個重手好多呢個就淺色啲冇咁誇張。呢頁好明顯啦，你睇即係好似呢個已經夠密啲，嗰個冇咁夠密咁，好深色嘅喎。好啦，咁你去到黑白嘅地方呢，就黑白就好似就冇咁分別咁大，有啲顏色嗰啲呢，你就會明顯感覺到呢，尖端係深色啲。但有時睇啲字幕就好奇怪嘅。我哋再揭下睇下後面啲彩色頁先。呢個第115話。
嗱，你睇到係嘛？呢個清晰啲，呢個就深色啲。嗱，咁咧去到個最尾咧，咁都係一樣啦，冇任何味啦，即係佢又唔會好似第一期咁會有個結尾嚇，咁都一樣，大家都係289、306頁完。咁啊，大細差唔多。玉皇朝仲大本，仲大本咗少少添，係嘛？咁睇下大家鍾意邊一個版本咯。不過如果本身已經想儲特別少少嘅，我就覺得好似會有埋閃卡，有埋書腰嗰個版本就好似好啲。而家你變咗好似又冇乜特別，即係我哋以為尖端又話完全新裝版會有一啲好意想不到嘅嘢，咁到頭來又唔係咁樣咯。好嗱，咁今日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去到呢個第9期，咁睇一睇下一次再有新嘅書盒，應該第10期玉皇朝會跟埋個書盒㗎啦。咁睇一睇個書盒靚唔靚仔，係咪可以擺翻9本，亦都可以容納埋到個膠袋同埋張閃卡啦我明白有好多人都聽唔懂廣東話不過唔好意思，我普通話又唔係好識唔好意思。好，係咁多先，多謝大家。